大家好，又係我大男孩啊！今日同大家講下用360相機必定要玩嘅影片，佢就係 Tiny Planet Video 啦。乜嘢係 Tiny Planet？ 睇完呢段片，大家就會明白㗎啦。Tiny Planet Video 中文又叫做小星球影片，即係咧拍攝場景會變成咗一個小星球嗰啲 video， 而當人喺呢個小星球上面移動嗰時咧，畫面就會變得好有趣㗎啦。想唔想知道點樣拍呢？如果想嘅話咧，呢段片就啱你啦。今次咧會教大家用3個簡單步驟去製作你第一段 Tiny Planet 嘅影片嘅。第一，買一部360相機。如果你淨係想影 Tiny Planet 相片嘅話咧，其實手機都做到嘅。但如果要影 Tiny Planet Video 嘅話咧，你就一定要有部360相機啦。而家360相機咧都唔算貴嘅，一部全新嘅咧大概係港幣2500蚊左右啦。買二手嘅話咧，我見到大約港幣1000蚊都有交易嘅。大男孩中意用 Insta360嘅相機，想知道佢哋嘅影像質素嘅話咧，可以睇下我個 IG 或者 TikTok 嘅。GoPro 同埋 Ricoh 都有出360相機，大家可以咧按照你嘅喜好咧去選購嘅。第二個步驟，設定你部相機咧去拍片啦。記住，錄影 Tiny Planet 同錄影普通360 video 咧個方法係一模一樣嘅。將相機設定到影片模式，撳掣開始拍片。我哋出去睇下。係出到嚟啦，而家就拍緊片啦，用緊部 Insta360 One X 就咁拍片嘅啫，乜都冇教過嘅。大家有冇發現有個問題啊？見唔見到我隻手同手指啊？點解會咁嘅咧？我哋翻去再同你講啊！又翻咗嚟啦。全景相機咧係會影晒佢周圍360度嘅畫面嘅。當你隻手揸住部相機，而且距離近，就會擋住個畫面，好礙眼噶啦。要改善嘅話咧，方法好簡單嘅啫，用自拍棍就得噶啦。我哋又出去睇一睇。我又落翻嚟啦。今次咧就將部相機放咗喺自拍棍上面拍嘅。效果咪好好多咧，咁影咧普通嘅 Tiny Planet 咧就唔需要太多設定嘅，放咗向啲自拍棍上邊就咁錄影，之後翻去用 app 搞咧就得噶啦。今次用 Joby ET Teleport 325我有介紹嘅喎，有興趣嘅話咧撳呢度可以睇翻段片。用自拍棍都有技巧嘅喎，相機咧要同自拍棍連成一條直線，好似咁樣。千祈咧唔好將相機屈起，鏡頭對住自己。唔信啊？我哋又帶大家睇下。又係我啊！大家而家見到個畫面就知道好有問題啦。所以咧，下次拍 Tiny Planet 千祈唔好犯呢個錯誤喎。記住，將部相機同埋自拍棍成為一條直線，咁樣咧就冇問題啦。其實360相機仲有好多種玩法嘅喎，例如反地心吸力、倉鼠跑圈，又或者係扮無人機咁啦。想知道點樣拍？考慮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，留意我將來啲 video 喎。第3個步驟，亦都係最後一個，就係用你個手機 app 去生成 Tiny Planet 嘅影片嘅。唔同相機有唔同輸出 Tiny Planet 嘅方法。用我呢部 Insta360 One X 做例子，導入咗影片之後，只需要用2隻手指喺屏幕上邊撳住拉埋，咁段片咧就會變成咗 Tiny Planet 影片噶啦。響設定開啟埋個 Direction Lock。就算你錄影嗰時個人唔係全程行直線，咁都唔怕你個人側埋咗一邊啦。最後將影片輸出到手機嘅相集，又或者直接分享到社交網絡上面都得。做啲簡單嘅剪接，再加啲音樂上去，好容易咧就做到一段好得意嘅 Tiny Planet 片段噶啦。拍攝 Tiny Planet Video 就係咁簡單噶啦，有唔明嘅話咧，喺下邊留低你個 comment， 我會盡快答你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今日要講嘅就係咁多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